Hello， 大家好，我係今期主持人歐雲啊。嗱，今日咧嚟到第4期帆哥啲海呢邊嚇。咁繼上次咧，我哋有套單位有冇見過嘅嚇，70平嘅呢一個25萬幾嘅呢個單位嚇，一出咗街就出咗啦。今日咧嚟到第2套嚇，25萬8千蚊睇帆哥咧攞拎包入住嘅，即係我個人認為咧，比上一套啊仲要筍仲要抵嚇。3台冷氣、家私家電所有都齊全嚇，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呢個單位係一個中層嘅，然之後咧朝向就麻麻地嚇，係一個西北啊偏正北嘅呢個坐向嚟嘅。但係咧，我哋帆哥啲海大家都知道啦嚇，佢嘅好處係咩？第一個好處，花園我哋夠大嚇。咁帆哥啲海咧喺我哋成個十里銀灘咧都係數一數二嘅呢個大花園嘅形式嚇，好適合咧散步、跑步、有氧運動乜都得嚇。咁呢一個花園帶咧都係佢嘅其中嘅一個好處。第二個係咩咧？我哋交通就方便啦。咁我哋喺蓮塘咧同埋羅湖嗰度咧係有直達車到我哋帆哥啲海北門嘅，就呢個地方過去嚇，全程咧都係70分鐘，快少少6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呢前方北門，可以直接落車。上車咧就我哋斜對面嗰個地方嚇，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仲有第3個咧，呢邊大家有見到啦，我哋前方嗰個地方嚇，高層嘅嗰個就係我哋華潤嘅觀海軒嚇，大家都知道啦。華潤嘅觀海軒前方咧就係我哋一片沙灘嚟嘅嚇，無邊無際嘅，包括咧即係我哋嘅樓下前方咧嗰啲矮樓咧就係我哋帆哥嘅商業街，成2公里，落樓就可以去食嘢，落樓就可以去海灘玩。咁如果咧大家咧真係對翻我哋樓下呢啲食肆咧厭咗，我哋仲可以享受翻我哋華潤嘅3萬平方嘅商業街啊！哇，嗰度啊品牌連鎖啊，各方面乜都有晒嘅。OK 嗱，咁樓下嚟講咧，大致就講到呢度先啦嚇。咁我哋即時上去睇翻呢層單位有冇大家想要噶啦。好啦，一上就嚟我哋單位嘅廳裏面啦嚇。咁呢個單位嚟講咧，拎包入住，然之後咧就好新淨嚇。開頭講開啦，佢之前咧有套咧25萬幾日出咗之後咧，即時賣咗，依家又嚟咗第2套啦。所以講咧，近期有關注我哋帆哥嘅2房嘅，可以睇下呢條片啦。嗱，咁我哋依家現時呢個單位咧係70平嘅呢個2房咧，係一個西北嘅呢個坐向嚟嘅嚇。偏北會多少少，所以你朝向即係要求比較高嚟講咧，可能要轉翻另外一套啦。嗱，我哋入門嘅呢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嚟嘅嚇。咁廚房咧佢係半開放式嘅呢一個情況嘅，因為佢呢一邊咧都係冇通到天然氣嘅嚇，所以咧我哋呢一邊用翻電磁爐嘅，所以唔需要果托門嚇，都係冇問題嘅嚇。後期嚟講咧，空間感咧都係夠用翻嘅，只需要添置翻我哋嘅4型嘅家電就 OK 啦。業主之前咧都係有住過一排時間，唔多嘅嚇，睇過去咧整個保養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嚇，空間感都係大嘅。咁呢一邊咧有個雪櫃位嚇，都係有翻俾大家嘅可以牌子嘅雪櫃嚇。咁呢啲櫃門啊，所有嗱，哇都好新嘅喎，講真句。嗱呢啲泡沫啊都冇搣到嘅嚇，等住大家嚟搣啦。上方咧都有啲吊櫃嘅，呢邊咧都係全部原發展商嘅膠標嚟嘅嚇，都係 OK 嘅。呢個咧都係有啲儲物櫃啦嚇。哇，佢呢個帶黐牙度嗬，擺埋嗰啲調味料啊。靚啦，可以見到嚇，鹽啊、糖啊各方面都冇問題嘅。唔好睇佢呢間房細嚇，廚房係夠用翻嘅。嗱，咁就過翻嚟咧，就我哋客廳位嚇。客廳位咧就開間就唔係好大嘅，可能頂籠係約3米度啦，就唔算話特別闊。但係咧佢嘅呢一個家私家電咧都係齊全翻嘅，梳化、茶几、電視櫃以及我哋嘅電視啦，同埋我哋嘅鞋櫃佢都有嘅嚇，全部都呢啲成品嘅家私嚟嘅，所以咧就材質各方面咧都係屬於中等啦，唔算話好 top 嗰隻嚇。大家就將就去用翻。然之後咧佢都係全屋咧都係有啲裝飾啊、掛畫啊、燈啊、冷氣啊，咁全部都係配齊晒俾大家嘅，可以做到我哋真正嘅拎包入住啦。嗱，佢呢一度咧仲有配入翻部咧 TCL 嘅洗衣機嚇，咁佢依家咧就冇過嚟呢邊住啦，所以咧佢搬翻個洗衣機擺喺呢度嚇。平時嘅洗衣機咧唔係擺呢度嘅，擺喺我哋露台嗰度嘅。嗱，70平仲有個大露台喎，俾大家望翻先嚇。露台嚟講就唔算好闊嘅，但係咧好長啊！有冇見到啊？佢係通到去我哋隔離有個露台嘅嚇，係比較長啲。然之後咧業主咧都係貼心咁咧係做咗我哋嘅隱形防盜網啦，大家有見到啦嚇，佢係托咗出去嘅嚇。然之後呢個護欄咧又冇拆嚇，多咗少少嘅平方啦嚇。後期呢個咁我哋依家目前嘅話咧，望出去咧係園區景嚇，望翻我哋嘅有啲山景，唔算好多嚇。就係坐向嚟講呢邊咧就太陽曬，唔係話特別到啦嚇。呢個咧就睇人嘅需求，有啲人咧就唔中意曬太陽嘅嗱。咁佢呢一邊咧係一個北
嘅朝向，有啲偏西嚇北坐向咁樣嘅形式嚇。嗱，都係正北為主嘅嚇。所以咧就睇大家有冇對翻呢個需求啦。咁我哋呢一邊咧後期咧都係可以整翻啲嘢。嗱，呢個地方嚇有啲吉位嘅，可以擺翻少少雜物，唔好即係咧唔好擺太細嘅嚇。面積大少少嘅擺喺度嚇，就睇下呢個夠唔夠實淨啦嚇。都係正常咧，都係唔好擺嗰啲太細，驚嗰啲嘢跌落去嚇。呢個唔係好嘅建議，我收翻。驚一陣間我真係高空墜物就唔好啦。嗱，咁我哋啱先冇見到嘅呢一個，我哋後面咧係有個洗衣機位嘅，洗衣機咧正常係擺喺呢個地方嚟嘅嚇。咁咧就睇翻使唔使做翻個洗衣台咯，空間嘅即係唔係話好大，但係咧都係夠用翻嘅。嗱，咁我哋出面露台就睇晒啦，呢邊咧仲有2間房嘅。咁其實咧呢啲單位咧都係有少少缺點嘅，同大家可以講翻。嗱，第一個同大家講下，入到嚟呢度咧係一個乾濕分區嘅淋浴間嚇。咁細心嘅講嘅朋友已經發現咗啦，佢呢一度咧係暗廁嚟嘅，就冇明窗嘅嚇。但係咧佢呢邊嘅排氣線啊都係駁好晒嘅啦。咁佢呢一邊全部都係齊全原發展商家標，包括咧佢嘅呢一個電熱水器咧都係有翻嘅。基本上我哋嘅呢個日常生活啦係冇問題嘅嚇。空間感咧嚇都差唔多夠噶啦，太大隻可能就唔係好得啦。馬桶可能有啲細嚇。嗱，咁嚟到我哋第一間房嚇。第一間房咧其實都係有個些少缺點，亦都係同大家去講清楚，唔好話單講好，即係嗰啲唔好嘅又唔講。窗口係走廊嚟嘅，佢呢一邊咧就通風採光冇嘅嚇，可以話都係一個暗房嘅形式嚇。咁好多人咧真係之前咧買翻呢啲單位咧都係住2個人嚇。呢邊咧做翻一個我哋嘅定製櫃嚇，衣櫃嘅形式嚇，我哋嘅儲物室或者咧我哋嘅工作室嚇，佢係住一間房嘅。咁講真，覺得20零萬你買到2房呢單位都係，我覺得幾好啊！好過你買單房可能20萬，我都幾萬蚊咁多咗間房出嚟喎，係咪？空間感又會好多啦嚇。所以咧就睇大家嘅需求去整翻嘅。嗱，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嚇，呢間房係好市正啊，大家見到啦嚇，嘢都配得比較齊全翻嘅，米半嘅床啦，3邊落床係衣櫃，冚唪唥梳妝台全部都係有晒嘅。全屋咧3部冷氣啊，哇！全部都係可以去用翻嘅，要求唔高，直接可以拎翻入住噶啦。牆面都全部唔使油嚇。我望過去嚟講咧係9成新，有少少揩花，有啲損耗正常嘅，因為之前都有人住過嘅。燈啊冚唪唥都係我望過咧都係幾乾淨噶啦。最主要啊銀馬丁嚇，咁佢呢一邊咧係可以通到去我哋露台嗰度嘅，所以講呢個單位咧就睇有冇中意啦。如果唔介意，我啱先講翻嗰幾點缺點嚟講咧，其實係比較值得去買翻嘅。嗱，依家業主現時售價嚇258000蚊就可以攞低呢一套70平嘅2房啦嚇。咁計翻嚟講咧，我睇計翻下25.8除以70。3600蚊嘅喎嚇，買我哋梵高的海，然之後咧又近翻我哋華潤嘅觀海軒啦，就係我哋小徑灣呢個沙灘啦，然之後咧又近翻交通中心啦，又近翻我哋嘅商業，非常之方便嘅。樓齡咧又比較新，花園又比較大，所以講睇下有冇中意嘅啦。如果有中意嘅話咧，即時 call 我啦。OK， 嗱，今日嚟講分享梵高的海2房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訂閱澳門仔買樓唔輸底。陸續分享更多筍盤靚嘢俾到大家，多謝大家收睇。